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一個從只得8毫子零用錢到財富自由嘅香港人。今集繼續 Trading in the Zone，賺錢再自然不過。聯想加投射就係交易者輸爆倉嘅真相。唉，做咩啊？覺得好迷失啊！我覺得我點做都錯，跟規則又輸，唔跟規則又輸，睇圖又輸，唔睇圖又輸，聽你講又輸，唔聽你講又輸，究竟個市想點啊？唔係個市想點，係你個腦想點。我個腦想贏錢咋，有咩問題？你個腦想贏錢，但係你個腦入邊有鬼嘅。吓，有鬼咁猛？係啊，有好多隻鬼。上一鋪輸錢嘅鬼，上個月止蝕嘅鬼，上年清袋嘅鬼，佢哋全部匿埋喺你個腦入邊，等你下次交易嗰陣就跳出嚟嚇你。你講到咁恐怖，咁點算啊？使唔使打堂齋？哇，咁幽默嘅你，你要學識一樣嘢，重新定義你同市場嘅關係。重新定義即係點啊？當我試係朋友啊？唔係朋友，而係中性。你明唔明中性係咩意思？中性即係唔好唔淡。係啊，市場本身冇好冇淡，冇善意冇惡意，佢只係產生資訊。好似呢張台咁，佢只係木做嘅，4隻腳啡色，佢唔會特登整親你，都唔會特登就你。但係張台唔會令我輸錢喎。如果你俾張台棘親，你會唔會鬧張台？點解你要整親我？梗係唔會啦，張台有冇突隻腳出嚟棘我？ Exactly，市場都冇棘你，其實係你嘅思想將過去嘅經驗投射落去。投射又嚟啲心理學 terms。你有冇聽過一朝俾蛇咬，10年怕草繩？梗有。你輸過幾次之後會發生兩件事：一，你覺得下次都會輸；二，你個腦自動將市場資訊同痛苦聯繫埋一齊，下次見到同一個信號，你未入市已經驚咗先，猶豫、手震、縮沙。咁又係，我成日都係咁，明明見到機會，但諗起上次輸就唔敢搏。呢個就係聯想力量。你個腦唔係諗緊呢個信號代表咩，而係諗緊上次呢個信號之後我輸咗。你將過去同埋而家撈埋一齊，結果就錯過機會。咁點先可以唔聯想？好難控制喎。你驚唔驚狗啊？驚啊！細個俾狗追過，而家見到狗都驚。咁如果你見到一隻好細隻、好乖，仲要綁住嘅狗，你會唔會驚啊？都怯怯地噶，見到狗就自然怯。呢個就係聯想。你個腦將狗同痛苦畫上等號，就算隻狗完全唔同，你嘅反應都係一樣。但你諗下，隻狗本身有冇傷害你？冇，佢坐喺度咋。係啊，傷害你嘅係你嘅記憶，唔係隻狗。市場都係一樣，傷害你嘅係你對上次輸錢嘅記憶，而唔係而家嘅市場。咁我點先可以克服？你要重新定義狗，你要明白狗有好多種，有惡有善，你唔可以因為一次嘅經驗就認定所有狗都係惡。咁市場都係有贏有輸。係啊，你要將每一筆交易當成獨立嘅事件，同過去斬纜。呢鋪就係呢鋪，同上一鋪冇關。講阿二，做都唔係登月咁難，你可以由細微位開始練，每次見到信號同自己講呢個係新嘅機會，同之前冇關。咁樣呃自己有用咩？你用情緒驅動思考會覺得係呃，如果你用理性去思考會覺得係機率。回想一下，你第一次睇圖表嗰陣，見到啲線亂七八糟，乜都睇唔出，後尾學識咗趨勢線啊、阻力啊、支持啊，先至見到機會。呢啲機會以前睇唔睇到？喺度噶，不過我睇唔到。係啊，因為你冇學過，所以你嘅思想能量睇唔到佢哋。同樣道理，如果你學識將每一筆交易獨立嚟睇，你就會睇到機會，而唔係睇到危險。思想能量。你個腦入邊嘅信念、記憶、態度，全部都係一種能量，會影響你點樣睇呢個世界。如果你信念入邊覺得市場係危險，你就會見到危險；
如果你信念入邊覺得市場係機會，你就會見到機會。咁我而家信念係咩啊？你而家嘅信念就係市場玩我一定輸，上次輸，今次都會輸。你成日帶住呢啲負能量入市，點會贏？咁如果我改變信念就會贏？唔會即刻贏，但係你會開始見到以前見唔到嘅機會，好似你學識睇圖之後，突然會發現原來有咁多 pattern 一樣。咁我點先可以改變信念？你要刻意打破聯想，每一次你覺得驚嘅時候，問自己：我驚嘅係而家呢個市場，定係上次輸錢嘅記憶？如果你發現係記憶，就要同自己講：過去已經過去，而家係新嘅開始。咁如果真係驚呢？驚嘅話就唔好做住。你嘅身體話你知，你嘅信念仲未準備好。與其夾硬搏，不如睇多陣，等自己冷靜。但係咁會 miss 喎。miss 好過夾硬搏而輸錢。你記住，市場永遠有機會，但係你嘅本金冇咗就冇咗。唉，我成日都係咁，驚 miss，所以亂搏，搏完又後悔。你呢個就係期望同現實嘅落差。你期望自己搏中，但現實唔係咁，你就懵。你要學識接受現實，唔好俾期望綁住。咁即係要冇期望？可以有期望，但你一定要接受任何結果。你要好似一個科學家咁，每一筆交易都係一個實驗，贏又好，輸又好，都係數據，都係學習。科學家，我而家連小學生都不如。哈哈，你終於有自知之明。屌，你想我氹咪出聲咯，叫個 waiter 俾支奶你飲好唔好？你諗下，如果你可以將每一筆交易當成獨立事件，唔俾過去影響，你嘅心態會變成點？可能會輕鬆啲，唔使成日孭住個包袱。係啊，到時你就會發現，原來交易可以好簡單，見到機會搏，set好指示，之後等結果，贏又好，輸又好，下一筆又係新開始。聽落好理想，但係真係做到？我咪做到咯。你睇我成日喺度嘆奶茶，有幾好似你咁猛啊？又係喎，咁你到底點先做到？好簡單，我從來唔覺得市場有威脅。對我嚟講，市場只係一部機器，不斷產生機會。我嘅工作就係認出機會，然後執行。輸錢成本嚟㗎咋？成本？你講到好似交水電煤咁啊？係啊，你交水電煤會唔會猛啊？唔會，因為知道一定要交。交易都係一樣，你一定要接受輸係成本呢個事實。如果唔接受，你就會驚，一驚就亂。咁我而家開始試下將輸錢當成交水電煤。仲要記得水電煤交完就交完，唔好成日諗住上個月交多咗，然後呢個月就慳住用。明白，即係唔好俾過去影響而家。Exactly，你終於上咗一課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咗 Trading in the Zone 第5章認知的動力。以下係章節嘅4個關鍵重點： 1. 市場本身中性，痛苦係自己思想解讀出嚟嘅。市場只係產生資訊，唔會刻意製造快樂或者痛苦。真正令你覺得痛、怕、猶豫嘅，其實係嚟自你嘅思想框架同過去經驗投射落去。專業交易者因為冇將資訊解讀成威脅，所以冇恐懼，永遠見到機會。 2. 要成為贏家，就要重新定義同市場嘅關係，形成交易者心態。目標係用客觀冇扭曲嘅眼光睇市場，唔受情緒干擾，冇壓力，冇猶豫，唔會過分自信或者興奮。呢種心態一形成，其他交易問題自然會迎刃而解。 3. 思想能量決定你見到乜嘢，冇學過嘅機會就會永遠隱形。記憶、信念、區分都係一種結構化能量，佢哋會自動過濾資訊。你第一次睇圖表，只係見到亂線，學過之後就會見到有趨勢、支撐阻力、機會，但冇學過嘅嘢，你就永遠睇唔到，形成感知閉環，阻住你繼續學習同進步。 4. 聯想力量係最大嘅心理障礙，過去負面經驗會自動投射到現在，腦袋會自動將相似嘅嘢聯繫起嚟。例如怕狗嘅細路仔見到任何狗都驚，輸咗幾單就覺得下一單 trade 都好危險。
呢個下意識過程會逆轉因果，令你將自己嘅內心恐懼投射到市場，誤以為係市場威脅你，而唔係你自己心態出問題。要持續贏錢，就要刻意控制同打破呢一個自動聯想機制。鍾意呢一集就 like 同 subscribe，share 俾朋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thank you。